知道我冇咗用。睇穿咗。哇！傑斯，哇！結合！好波！教呢球先教呢球先。哇！傑斯差啲俾佢。哇！哇！殺晒！嗰個翻嘢做啲嚟。我諗再射唔出㗎啦。峰哥，又係 Peter， 一條路啊 Peter。長翻啲頭髮出嚟，唔係好慣咯。之前光。好點？捉過來！哎呦我操！哇！你没跑啊？没想到的。抢个野。对呀。哎呦，屌人！所以穿咗過嚟。我費事啊咁㗎啦！我哋今晚已經有5分在這兒。九爺好似森林嗰個後衞咁啊！我哋封晒咗啦。我寫大聲啲。俾你好唔好啊？俾翻九爺俾完九爺俾 Peter。來呀來呀！應該俾 Peter。漂亮，打了！
踢咗落去咯，你踢落自己度想解圍。高點高的。停下來，停下來。行了行了行了。應該正確。有人在上面看着就。我喺度有個啊。有。係走人。你喺後邊啊，後邊。而家先第5場。咩第5場啊？而家 R7嘞喎。R7啊！因為你唞咗場啊。個4場踢完。下一場我哋睇。下一場應該係上次對人打啊嘛。我望下先啊。咁R6踢完嗰啲場，呢場R6。我就話仲有4場。哇 ！Andy！ 哇！我在被转过来。Start last 1 minute. 九爺有九爺喺度都唔好玩嘅。九爺同基瑞森林啊，佢森林家暴同阿邊個咁樣？森林嘅咪會嚟。森林。咁我咪佢喺後邊幫阿仙奴睇住咗2分啊。哦。多咗2分，曼城少咗2分都話先多。機會大，今次機會大啦！買定件新球衣。已經串鳩老細啊！我話你見到佢咩？打電話俾我。我話我請佢食飯。佢話唔好啊。唔係啊，佢話好，然後佢話唔想。好忙啊佢。哇！好似打英超嗰啲互動。我唔知想點啫。我想頂走嗰個。你頂咗落去度咯。有個貓落咗去咗。我一球球當。啲籃球啲波索咁嘅。下周我们10點就開始吧。這他媽的，黃隊太積極了。哦，你是黃隊的啊？對。我們也想你在我們隊啊。不上了。哎呀！本來1對1。攞翻分正啊！夠晒啊！爭啲9點個上晒去啦喂！橫掂都輸1比0啊，上緊晒去啦！壞人上去啦！1比0啫嘛！上啦，全撚部上啦！1比0、2比0一鳩樣啫嘛！上埋去啦，咖喱條！上緊埋去啦！係啊，